Hello，大家好啊！又嚟到期間開箱嘅時候啦。咁今日咧就有我啦，同埋有呢個嘉賓出現嘅。Hello，有呢個 Kuruki 呢個出現嘅。咁點解會有佢？因為我哋今日開箱嘅嘢就係 FFG 啊。係一定係我買㗎啦。阿 Ken 同埋 Kuruki 係同一伙人嚟嘅，佢 FFG fans。係絕對要買啦呢一 set。咁所以走唔甩嘅。OK，我哋就開個 Arkham 嘅 Investigator Deck 嘅。咁啱啱新到咧，咁就好開心啦！就即刻同阿 Kuruki 一齊開嚟睇下，裏邊啲卡係勁唔勁先㗎啦。OK，唔知啊。好啦，咁我哋打開邊個盒邊個開始先咧？我哋打開個肥仔先啦。哦，肥仔。哇，幾好喎！佢咁樣啊係啊，而家全部都係用紙㗎啦。 ，FFG 嘅紙收納，佢唯一嘅膠就係呢一個封口。幾開心，可以咁樣抽出嚟。係啊，可以成個 deck 咁樣咯。佢就係預你想成個 deck 咁樣用晒嘛。係啊。總之就買翻嚟就唔使砌嘅，直接用佢個30張。咁同以前嗰啲一樣啦，都係送翻呢一堆嘢，其實都唔係幾使睇嘅。係講咩咧？即係教你點用啊嘛。教你點用呢個 expansion，同埋教埋你點用呢個人啦，同埋俾少少故仔你咯。哦。係啊，後邊都唔使睇，係 credits 啦，同埋 upgrade 佢去教你點樣 upgrade 咯。係啊。玩開佢熟嘅就自己嚟啦。係咯。有先。係咪通常啲課金呢啲會勁啲啊？會你？呢個係佢可以多一個 action 可以打個 event 就咁。出 event 卡係免費啊？係 free。唔係真事啊嘛，勁到咁。呢個你睇佢招星星，直接攞翻個 discard pile 嘅 trap 翻嚟。哇，咁勁嘅！因為呢個係狂咁 lay trap 嗰啲角色嚟嘅，即係要狂咁擺喺 location 嗰啲嘅佢係。係啦。係啊。又係30 deck 啦。所有 investigator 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全部嘅 deck building option 淨係佢隻色。同埋中立就冇得俾你好似 core 咁樣去穿插咯。即係依一呢個 chapter 2第一批嘅啲 investigator deck 就全部都係純色 deck。係啊係，其實 chapter 1都好似差唔多都係咁。係咩？係純色嘅咋。即係嗰 investigator deck 通常都係純色嘅。係啊，純色嘅咋。係啊。睇下有啲咩勁卡啊！睇下佢自己嚇。呢個就係佢自己招技啦。專屬卡。勁㗎！你睇下佢招技。嗱 exhaust 佢就可以打個 event 喺個 connecting location，當你喺嗰個 location，跟住做一張牌。哇！即係可以睇打隔離添喎，個 event 係 target 隔離嘅 location 添。係啊，即係你可能打個陷阱咁樣嘅，我想可以我自己地方唔打，我想打喺隔離。咁勁嘅。怪喺隔離咁咪點啊？我打喺隔離。黐線嘅。係啦。呢個就係佢嘅專屬弱點。佢專屬弱點。呢個係佢專屬弱點。有2張嘅喎。呢個係 basic。哦。睇翻呢個 icon 嘅都係。送張 basic 俾你。呢個最煩嘅就係佢係 immune to player card effect，即係佢避晒啲 trap 嘅會基本上。哦。係啊。呢個就係即係你可以用喺其他角色度啦，呢個。係啊，呢個係 basic 啊嘛，係咯。嚟緊個佢一定會送一個嚟緊嘅吸血鬼嗰個擴充準備咗啦，已經。係啊。整啲吸血怪俾你。整定俾你嘅係。係啦，我哋睇下啲卡啦。呢啲就冇話專用嘅，即係其他人都其他人都用得嘅，得呢張係專用嘅啫。係呢張同埋佢個呢個敵人咯。但係佢就砌好咗，你其實唔使諗咧，就咁樣30張啦。成塊啫。佢係冇剩㗎嘛，啱啱好30張啊。正常 leveling 係得30張㗎啫，真係。如果你要 dexterity，你自己再加翻啦。有嘅，你呢啲用呢啲咪咯。呢個都 OK 嘅。好似好勁喎，呢 skill。其實係 resourceful 嚟嘅啫。哦，係喎。其實係 resourceful 嚟嘅啫。改版嘅 resourceful 嚟嘅喎。係啊。咁搞笑嘅，但係只可以執 event 咯呢個。只可以執 event 就唔可以話執咩嘢色都得。係啊。咁改得幾好啊！之前執咩卡太勁啦。係，的確係 resourceful 不嬲都係。呢個咩事啊？呢個？你 fail 咗嘅話，你 return 翻所有 commit 咗啲牌嘅 test 再上新手。OK，明白。正常就幾好用嘅。OK，好睇下其他仲有冇其他勁卡先。係啦。呢啲盟友卡。嗱，佢咧就係如果你 fail 咗 attack 或者 evasion，你 exhaust 佢可以再嚟多次。再加一 skill value，勁㗎呢個。呢個勁喎，勁仔喎。打歪咗係乜嘢啊？再嚟過。再嚟過咪得咯。咁多盟友，99。99睇情況啦，即係入 play enemy 入 play 嗰陣時，你追落去都好，都有啲用啊呢個。OK，但係佢得一脱一血，同埋食你一個。係咯。手呢個仲勁啦，呢條友。真係。係咯。係啦。Lona 佢唔係以前嗰個，佢呢個係你就咁行去一個 location 係好勁嘅。好勁喎呢個。其實呢個勁嘅，佢唔使你。唔使，佢仲要唔壓 slot 位喎。唔壓嘅，完全唔壓，係其實幾 OK。送移動喎，基本上係好勁喎呢個。爽㗎。勁喎。俾你攞嚟 investigate 咯，呢個係。揀 max round，跟住如果你 fail，哇又係喎，全部 fail 再嚟多次咁樣，幾好用喎。個問題係咪叫得意啫？
Pocket Knife 係我唔記得呢個係咪改翻以前嗰張嘅啫。可以用鞋嚟打，終於呢張係啊，啱佢用喺呢如果你 defeat 到嘅先至 exhaust 佢攞一資源啦，係。即係可能係變 C 啊，佢鋸下個 C 咁咯。但係冇加傷喎，即係基本一傷。係基本一嘅啫。慘。係啊，Pocket Knife 難搞喎，一傷難搞啊。Rebel Foot 見過㗎啦。幸運套腳。幸運套腳。基本啦。呢啲必須要㗎啦，係咯。好。Same old thing 好似係新嘅，就5個 supply 咁。如果冇 supply discard，跟住你 spend supply 可以攞嚟俾event 啊嘛。係 any investigator at your location 嘅，即係邊條友嘅都可以用嘅。即係要2蚊錯咗5蚊出嚟，即係送咗3蚊俾你咧去打留嚟俾自己打 event 啦，或者係俾其他玩家去打 event 幾好喎。即係另類嘅 band job 咯。都係都算係。你可以出2蚊出嚟咧，就可以送咗5蚊俾其他人做嘢啊嘛。係啊，最緊要佢係可以俾其他人用，呢先勁。幾好嘅，OK 嘅，幾務實呢樣。係啊係。呢個係 track，attach to location 啦，係啊，跟住之後有 enemy 入嚟嗰陣時，係行入嚟嗰陣時就係 evade 係啦，加一 skill value。如果食屍咗，你可以 discard 呢張牌去move 去嗰度嘅。哇！又送閒。係啦，唔係個問題係你就咁擺落去咧，每次敵人一入嚟，你可以自動 evade 佢。Gasling 同啱啱差唔多，不過係 investigate 轉咗係。enemy 行入嚟可以 investigate 加一 skill value 嘅。以前係咪好似好少呢啲咁樣，即係裝啲卡落去啲地點度都有嘅。有嘅少用啫，因為廢。因為廢唔多用。咁呢啲你覺得係咪即係有翻啲用咧？即係相比之前嗰啲係咪勁好多係嘛？比之前我以前未見過依卡嘅喎，即係咁樣裝落個地點度咁樣樣。有嘅，之前有嘅，但係其實佢唔多出，因為佢冇人係 dedicated 去做呢樣嘢。以前嗰啲卡係你就算擺完入去之後，個怪一做完嘢之後就 discard 咗㗎啦。呢個無限咧，咁你好過 Good Weather 喎，呢啲。咁我又唔會咁講 Good Weather，都係一張勁嘅牌。唔係 Good Weather，你係講 round 啫嘛。咁但係呢個咧，你如果你裝完，你可以唔得閒，可以唔做住添喎。可以啊，勁到咁樣。個問題係你個 location 要擺啱咯。好。Guerrilla Tactic 快加一 skill value 啦，跟住係如果你成功咗，你可以 target 一個 connecting location，long shot。哇 ！long shot 咁樣嘅。但係都係打一血啫。OK。同但係 long shot 係食多一血啊嘛，佢。即係同 long shot 一樣咯。但係佢就貴咗啦，要俾多1蚊啦。係啦。但係好處喎，係 event 卡咧，咁你可以食到個招技可以。係啦，你可以打隔離。唔係可以用多幾次啊？可以執翻啊！喺 discard 包執翻。discard 執翻係攞星先係。係啊，星咯，可以抽到先得㗎。人哋正路玩抽到㗎，我哋抽唔到啫。係咯，成日都抽唔到。嗱，呢個係。Hidden Shelter 係。又係放 location 㗎喎。係你企喺度 round end 嘅話，你可以揀係攞一張牌啦，經一個 resource 或者 heal 或者 heal horror 或者 damage 咯。會到勁到咁啊！勁！但係如果個怪一入嚟，即刻要 discard。又係無限嘅喎，係直接有怪入嚟先至掹走個位。你可以當一個細 base 啊，好正。好勁喎呢張！勁㗎！咁勁嘅？全世界喺度，我插喺度得咯。好勁喎呢張！全世界都有，仲要1蚊添。佢唔使 exhaust 咪全世界都有。係啊，唔使 exhaust 添㗎。勁㗎！Lie in wait 睇下先 ，press attach 係咯，maximum track。enemy 入咗嚟嘅話 ，exhaust 佢去 fight，跟住你加 skill value 啦，你可以 discard 呢張去加多一血嘅。頭9張去揾張 enemy draw， 跟住 draw 一張牌再 discover 就叫 draw 個敵人再攞個 cool 喎。係啦，如果個 enemy 唔喺你 location spawn 嘅話，你可以直接 move 去一下，move 行過去。OK，幾得意。OK，主要都係跟翻紅色嗰個派系啊，都係玩 fail 就可以再試多次啊 ，fail 之後可以再試多次啊，同埋就好 support 類啊。要升級卡睇下先，會中正。Extra ration 4個 supply， 跟住之後你可以用一個 supply 就直接 heal 1 damage 咯。Quick action。OK。回血嘢。Field dressing 係monster 或者 creature 打死嗰時打出，跟住 heal 3 damage。咁勁嘅？勁嘅呢張。3會咁勁嘅？就咁啊，勁啊！勁一驚啫嘛。又係冇浪耳 lift 嗰啲嘅喎。我唔使啊，係啊，但係你要中monster 同 creature 咁用乜嘢啫？係咯。每2 damage 喺你度 round up 就加多一個。哇，勁喎！OK，即係你可以最盡，我當你有6，咁你咪加3次，加3問號喎。有4個問號㗎啦，即刻。4個問號1拳喎，勁到咁樣。仲要唔係話係 fight 同 evade 喎，係就咁乜嘢 skill test 做咩都可以用呢個 skill 嘅喎。超勁喎呢樣。超勁！7嘅話仲可以5個問號添。
勁到咁，七滴傷嘛係 one up 喎，round up 啊係啊，喎七滴傷你可以5個問號黐線。超勁喎係啊 Canteen 3個 supply，quick action 用1個 supply 即刻 heal 2 hold 啊。哦， Hunter Instinct engage 個 enemy 之後 S 嚟噶嘛係咯，engage 咗 enemy spend 1 supply exhaust 佢，跟住可以將一個0至2好嘅上翻手，勁咁勁，勁。黐線 engage 㗎， enemy 即刻做，哦，受3次啊，不過好彩哇啫，仲唔夠啊3次？咁勁嘅呢個呢正常係 event 牌嚟嘅，個，呢張勁到咁啊，超勁呢張黐係線㗎，3次執份喎， 3次執翻，勁到咁，呢張仲要2經咁少，係啊。誒有槍啊，仲要哇係啊雙手㗎噃，係啦，加得兩粒3拳，跟住加1傷，跟住你可以 discard 佢去加3拳，即係打1傷嘅啫。哦但係如果你食先就可以 evade 佢咯，但係個問題得2粒子彈，哦，少棘喎呢少個，少仲要仲要壓2個手仲要位。 2手位添，係太少子彈啦喎，唔係因為 Miguel 佢通常佢有少壓手位嘅，即係佢 trap 多啊嘛。係啊係佢 trap 啊 event 多，佢可以有2隻手去揸下槍嘅，係的確係。但係個問題呢個得2粒子彈，會太少啊，係有啲少咗，好似嫌少真係呢個真係係咯。真係 Fight 同啱啱一樣加2 skill value 都轉咗係。 OK，但係你可以即係先個 target 係一 OK 樣冇變，係加2 skill value 再加多個問號，升級版嚟嘅。勁嘅。呢個咩料？個圖有啲怪怪地嘅係。係冇 enemy 喺你 location 嗰次瞓下覺，跟住攞3張 event 牌，又攞又係攞 yes，再可以做多1張牌，咁超勁，勁呢張，仲要2個問號，1蚊咋，搞咩？超勁呢個，咁勁嘅呢張，係啊，執翻上手。哦 rope trap 係睇下先，enemy 入咗嚟，你 exhaust 去丟1 damage，跟住random token 如果係副腦或者觸手係 discard 呢個，OK，就咁丟1 damage 免費，但係睇下你中唔中。哦，俾2蚊丟一滴，哦，但每次入嚟到即刻做喎，唔係 elite team 喎。咪先啊？係啊，咪先？呢個就係無限卡嚟㗎，無限卡嚟㗎，又每次入嚟做又放落陷阱個地點度喎，超勁喎，自動超勁你唔喎呢個，係抽到觸手或者副腦就得㗎啦。我仲以為做一次添唔，係啊，瘋狂啊，係裝喺個地點就狂食喎，係啦好勁喎呢超張，勁呢張係勁到爆廠喎呢張，超勁，嚇會太勁啦呢張。係啊，呢張會太癲啦2經㗎嘛，係啊，2經好勁㗎其實，呢張做乜嘢啊？黐線㗎，超咁勁嘅。勁呢個係。哦，哦，呢啲又係佢哋啊，俾錢俾加錢咯但係能力嗰啲啦佢。今次轉咗係 starting，就係你咩意思啊開 turn 嗰陣時可以有1張喺手牌，咩意思啊？即係開抽牌抽嗰5張嘅時，係。其中一張直接揀呢張啊？嗱我未咁細緻睇個 rule 嘅，我唔知係 Melgan 之前定之後會有上手嘅，但係一定壓咗你1張㗎啦。哦，唔係 U 味啊，即係你可以揀咯。味嘅係，的確係。哦，新嘢嚟喎係咪？新嘅呢句新嘅，幾好啊以前冇嘅，即係可以俾你揀開始個 opening hand 有啲咩卡，唔使等抽到，係啦，都幾好呢個，我覺得係啊，唔使你特登抽到先打出嚟咯。幾好呢個。係啊，2蚊 OK 嘅，即係一開波 set up 用咯，但係你即係開始好難用呢啲嘅，好難㗎你。你啲錢都落嚟裝備係啦。咯，你有其他嘢搞啊嘛。呢啲後期啲嘅升級卡嚟，我覺得呢啲係通常會真係係後期啲先用係啊嘅。，你冇嘢升咪升呢個。咦，原來啲除咗嗰支槍之外，有嗯就有個支箭， Longbow 一支箭問係得號啊！一支箭㗎咋，spend 1 arrow，跟住哦你加喂 2 fight value，用一個加 action 係上翻支箭嘅，係但係但係佢可以打3傷喎。咁呢個會太呢個勁過支槍呢個勁過支槍，因為佢喎 ignore 埋 aloof，係喎 ignore 埋 aloof 添。 ，Ignore Alpha 都仲要係可以無限上箭喎，雖然用 action 啫，咁但係你可以無限啊嘛。理論上，如果佢寫住 replenish 就真係得一個煲位嘅啫，即係得一個煲最盡。即係唔可以2支啊嘛。冇，因為我睇個 rule 好似係 replenish 係唔可以再咁唔緊要加㗎，嘅咁你咪射完先補咯。係啊，冇所謂，係啊兩個 action，兩個大佬 action 打3血喎。你一支箭射3血喎，係咯乜都夠啦，大佬仲想點啊黐仲要係線。 base 6咁去檢，係咯，勁係啊啊！呢個勁飛過讀咁樣點咩意思啊？係係喎㗎嘛。用鞋仲要加2喎，係啊，勁啊！呢個好勁喎呢呢個仲個。勁過支槍。做乜事？咪太多怪搞唔掂咯，因為都係啲怪圍住你上唔到箭㗎嘛，一嚟啦，係咯，即係咁咯你完全冇方法上箭。所以都係 support 類咯，即係佢唔可以嗯自己主打咯，即係幫手射幾箭就 OK 啦，勁啊勁㗎咁樣，但係好要自己打晒就咩咯，又係 attach 住個 location 嗰啲整個炸彈俾 enemy 入佢。去即刻 discard 佢，丟3血全部。 what each 係 enemy 喎，係勁到超咁，勁超勁，你可以 hold 住嗰個位添，係哇啊黐線，即刻 trigger 㗎。
有敵人入去得一個自動嘅喎，即係你唔需要同佢同 automatic 嘅。唔需要同個炸彈同一個地都得嘅喎。哦，佢話係啊，係啊，係啊。可以喺好遠度引爆嘅喎。超勁，仲 Dynamite Blast 你都要5個 Visual，黐線㗎呢個3 Visual 夠啊 AOE 3傷， ，AOE 3勁到咁樣，超勁。仲可以重用又係 event 卡，又重用又唔係執翻。一次嘅咋呢個係，點解啊？因為呢張 discard 啫嘛，嚟即刻 discard 嘅。你可以執你可以執翻，㗎嘛。係你可以執翻，係。係啊，唉，Time Intervention，你係我冇記錯係咪咩？我依張舊卡啦嘛。唔係啊，唔係啊，新嘅。嚇拉個阿婆拉翻過嚟啊嘛。新嘅。我俾你睇啫，之前係。哦。呢個係你抽完 Chaos Token 可以打出嚟。哦，即係抽完之後，如果你fail 咗，我打出嚟咯，3個加3個。哦，即係如果 fail 咗唔夠先抌出嚟加3，哇咁呢樣好勁咯！勁嘅，好似 Lucky 咁咯。好勁佢呢張，勁啊！即係可以唔使俾多喎。哦，唔使。即係見到唔夠先後補咁樣。係啊，你可以搏一搏咯。咁好勁喎呢個，超勁我中意呢張喎。三經係。不過三經嘅真係，經不過三文好抵啦。超勁呢張。三文好抵啦。係啊。OK 喎，暫暫時即係呢啲課金角色睇嚟真係勁。係啊，唔同好多。勁抽喎，屈機添喎。好屈機。係啊。咪幾好勁㗎，其實係咯。幾好喎。因為佢仲要打 event 係可以隔離添，真係好勁。係喎。係。咁啊，可以另一個啦，呢條女。Marine LeBeau 見過啦，之前玩有關係咪見過佢唱歌？佢以前係直情有 Investigator 添嘅，重出㗎呢個係。哦，即係舊式角色而家重出嘅。係啦，就唔係先嗰個新角色啦。唔係，嗰個全新嘅啱啱。即係 renew 嗰個 Chapter 2版本嘅佢。係啊，因為呢 set Investigator 係得係咯，係得呢2條友係真係全新嘅。係咯。哦，Marine Mystic 嘅，睇下有幾勁先。懷疑核爆。係應該都。因為 Mystic 係啲主力人嚟嘅，我覺得呢個 game 啲主力人嚟嘅，所以應該係勁到核爆。超勁。好睇啦，我睇下。好 Marine LeBeau 佢自己先啦，係咯。好，你睇下，你嚟睇下。係。佢自己咧就係如果佢食血嗰陣時咧就可以 draw 2跟住抌一張。係嗰2張抌一張，好勁已經。Once per phase 都勁啦。勁啊 ！Once per phase 喎。OK。Enemy phase 打完我可以照再做下佢做多次。哇！星星係回血喎，問號。星星係回血。勁喎，同埋個數值幾強喎，即係雖然冇5啦，未去到。但有兩個4，同埋個血量係高咯。係好高。勁。咁佢食血㗎嘛，一定要高啊！佢爭唔係9㗎。但係4喎。係啊，其實佢96仲勁，如果係嘅話。係啊，都係嗰個純 deck 30張牌0至5嘅 Mystic 卡，唔可以其他。唔俾運色嘅。唔俾運色。OK， 好。所以佢咁樣夾 core 會有啲少少奇。係咯。係啊。好。佢自己招技。專屬卡。Direct Damage Exhaust 佢可以 replenish 1個 charge。講完。仲要 replenish charge on 咧就 at your location。your location， 所以其他人嘅都得，但係通常都係你自己嘅啫。勁到核爆，我想講。超勁，3滴血啦！呢啲正常2滴嘅咋。做咩事核爆級數喎？超勁呢一個係。仲要去食血，佢即刻發動效果抽卡喎。combo 嚟㗎。乜料咧？乜料咧？太勁了！好 Witness 又係一張基本。呢個佢招 Witness。送張基本俾你可以用落其他度，然之後呢個就係自己專屬嘅。佢招 Witness 就係你唔可以 heal damage 出曬，跟住 discard 3張牌搞掂。OK， 慘。一個 action 啫嘛，有幾難啫？呢張 Chapter 1卡嚟嘅喎，佢重出翻。Basic 呢個你第一 round 做咩？第一 round take damage 要 take 多一個啫，take 多一個 hold 啊，都幾煩。哇！都幾煩，係啊。呢個係 Chapter 1卡嚟喎。係啊。係咪有冇改到咧？應該冇改。一樣啊，又係有個 Doom 咯。係啊，又係揾 spell 卡咯，一樣啊，完全。冇變呢個，完全冇變。好新嘢喎。呢個係 Offering Bow。呢個3個 offering 冇 offering discard。好，買 spend 一個 offering 可以 exhaust 佢去 take 1 damage 跟住攞2個 resource。又係 combo，其實又係冚自己喎，又扣血，然之後攞2蚊。其他人正常唔會用嘅，係佢自己用。係啊，佢扣血可以抽卡啊嘛，大佬。係啊，仲可以攞2蚊添。OK，not bad。仲要唔壓縮位嘅。唔壓縮位。係啦，咁啊，缺錢時候都用都 OK 嘅。係啊，great action 嚟嘅啫嘛。其實都唔錯嘅。你之前想用嗰個啊，係咯。呢個係佢調翻轉，佢唔係用 Horror 嗰個位，佢係食 damage。係喎，勁喎呢個。所以冇 Holy Rosemary 嘅而家就。我唔記得 Horror 有冇。勁喎，因為其實通常啲 Mystic 人咧個 damage 少啲嘅，喺呢個咁奇怪咧。呢個奇怪啲係咁怪機係調轉咗嘅，通常係老邊多啲噶嘛 Mystic 人。但係勁嘅，因為裝完佢咪10傷嗰樣。係啊，勁啊，黐線。公仔 sacrifice 好多勁長。3 viewer health 嘅話就唔食手位，
跟住 refill 一個唔係觸手嘅 token 咧，就 take 一 damage exhaust 佢 cancel 嗰個 token，再 refill 多一個，直接有個 symbol， 勁 cancel that token 係咪要嚇？係勁嘅，即係除咗觸手之外 Yeah，除咗就可以觸手之外抽咗唔計，觸手係 symbol 嚟嘅，就抽另一個。係啊，哦，都勁，幾勁喎其實。係啊，你減死有乜嘢？我自己嚟，不過佢壓手位嘅 kick 嘅，你要3或以下，你要剩翻3血或以下都就死啦。即係都其係嘅實呢張麻麻地喎，我覺得。但係佢可以重抽嗰個效好勁。但係你觸手都係中，其實我覺得係有啲 kick，我有呢塊真係。如果觸手都重抽勁，係啊，真係呢個佢有塊壓手位佬。呢個 base game 都有，就係基本嘢啦，base game 嗰已經有啲㗎啦呢個。係啊，呢啲基本有㗎啦，佢就整多張俾你啫。係啊，就係基本用頭腦打2傷嘅攻擊 spell 佢同卡。 Shockling 唔同，佢係食一個 charge，佢唔係食 core，咦係喎，係，所以佢唔會叫 Shockling 咯。咦 fail 咗係會食 charge 唔係扣住係啊，但係喎。你得3 charge 啊嘛。哦，但係如果成功的話就唔使用 charge 啊，咁勁。 If you 係喎 succeed，你可以 spend 一槍可以加多一咁傷，哦，即係如果失敗就用嗰2 charge 咁解。哦，基本上係咯。哦，咁即係佢得3 charge 好似，所以你要用你招，所以你要用佢招技咯。你食 C 咗之後先得。咩？佢啲專屬技啊嘛，依個啊加翻一嘛， charge 上去咯。用依個嚟加翻 charge 啊嘛。係啊，即係咁樣。但係佢好處係你就咁 fight，你唔使食 charge 啊嘛。就咁打，雖然淨係咁打一血。係啦，冇錯係啊冇錯。你可以揀 spend spend。係啦，你成功先攞 charge，即係你 fail 就唔使俾差嘅。係啊，其實都幾好 OK 嘅。同埋基本2傷仲想點？佢仲想點？係啊，就係咁樣。啊，要咩 Investigate 好似見過啊唔係嘅新嘅。邊陣㗎？食 C，因為呢個 core 有，好似 core 我唔記得有冇。用頭腦嚟檢定咯，又係一嘢攞2個 cool 咯。呢個係抽冇嗰陣時，即係同呢個一樣啦，基本上。但係抽綠色。係啦，咁但係就會係嗯， 3 charge，又係用1 charge 就可以變2個 cool 啦。啱啊，係啊。Shadow Man 係 E-Vay 係嘛？好似係。係啊，2 哇，佢乜都有喎，打交、調查，但係呢個就係石板咯。全部用頭腦去做喎，一樣喎。悶唔悶啲？唔係啊，呢個勁啊！有冇啲新意？有冇咁勁啊？你可以 spend 一個 charge 去 move 去 connecting location 啊。係啊，送埋個 move 俾你4 charge。咦，咁勁喎呢個！即係以前嗰個 Missile Rally 都係差唔多嘅嘢。勁喎呢個！以前都有一張類似咁樣。不過冇咁多 spare 位啊，你又要砌嗰啲加 spare 位，好煩。係啊，好煩。好consume life。哦，呢個 event 嘅打啦，OK。加2傷。基本2傷嘅用頭腦打啦。係 defeat 咗嘅 enemy 先至 heal 1傷。OK。咁啫。Drain Acid 仲勁，不過佢冇。Favorite 乜唔靚嘅啫。乜鬼嘢？take 1 damage 嘅要，跟住pay 一個reduce by 3。哦，減3個出。減3仲要冇 opportunity attack。哦，OK 喎呢個。 not bad 呢個勁啊！幾好個。仲要冚自己。幾好喎！扣子血又冚好。超勁！哇！直接回3血，回3血，4蚊嘅都個問題。哇！同一個路俾人回喎。係啦。我可以回阿尼添喎，阿尼都可以回到。全部人都得。之前係冇呢啲咁嘅卡㗎，好似冇啲咁嘅卡喎，好似冇啲咁嘅卡㗎喎。呢張全新。咁勁嘅，所以4蚊咯。 4蚊咯，係。係啊，太勁啦。 make sense 啦。所以4蚊 OK 啦，係啊。Mirror Form fast，跟住揀一個 spell 或者 charm in your hand，跟住之後打出嚟，跟住之後如果 round end 就上翻手。嚇 fast 㗎，即係唔使俾錢係嘛？put in 唔係 pay 喎，put into play 啊嘛。係佢唔係 pay，即係唔使俾錢㗎喎，即刻進場㗎喎。係啊，即係我 cosmic thing，我打出嚟，我打3下，我打3下跟住回翻係手。喎，你花出之後打3回翻手，咁咪好勁？回翻手係咪得咯？係啊，好勁。超勁喎呢個。超勁，係。超勁，因為1蚊咋？圓彎上翻手㗎嘛。係啊，一蚊咋？唔係 shuffle 唔係，唔係上翻手，使落去嘅，嚇死咩？上手係勁啦，咁都好勁啦已經，係已經好勁，好勁喎呢個，係啊 ，OK 喎，我打唔到出嚟啊，1蚊就我打出嚟，我中意呢張喎，係啊，勁啊，即係緊急嗰時用啊嘛，超勁呢，即係啲怪已經 engage 晒你啦，然之後你又未準備好啊，然之後又冇錢啊，又未打出嚟，咁你可以出呢張嚟可以即刻出呢啲即刻打爆晒，因為佢 fast 嘅，冇我係啊，超勁喎呢個，超勁，OK 喎呢張，係啊，咁勁嘅，係開槍嗰下即刻用咯，呢個佢嘅樣喎。Parley 揀一個 non-elite enemy，跟住之後move 去你 location engage 佢，跟住 gain resource，根據佢嘅 horror 同埋。哇！勁喎呢個。呢個勁嘅，一日可以 heal 3。呢個可以救人啊！你可以強制令隻怪咧去唔係呢個攞 resource 啫喎。強制令隻怪 disengage 一個 friend 子啊！
呢個係好勁嘅呢攞件事。2至4蚊咯。係啊，救人仲可以攞錢，係啊，救人啦，你救人啦，最緊係救人，幫人 disengage 啊嘛，勁係啊好喎呢個。即刻黐住你。你又慳 action 唔使專登去 engage 又行過又成，係啊因為如果可以指定相鄰地點嘅怪去吸佢過嚟哦，啊，係啊係啊，勁啊呢張喂，超勁其實係。喂太勁啦，即係果然係比較估中，即係呢個 Mystic 其實係 Mystic 係太過爆嘅，太勁係啦，啊，哦呢張先勁。咩事有個頭啊4個問號，跟住你唯一嘅唔好處就係 take 一 direct 就咁嘅咋。 ，easy Successful take 一 direct 隨便扣，隨便扣。 4個問號啊大係啊，佬， 4個問號隨便扣，黐線嘅，冇所謂，超勁到咁樣，勁呢張牌係做乜好百搭嘅 icon，然之後咧？Successful 你 heal 一 damage 都就咁咯。啊，performing 嗰條友咁勁喎，可以幫人 heal 喎，咁勁嘅，係啊哇，幫人 heal 呢個正係。喎呢個。啊掩定突然間同以前有嘅呢個已經，呢個以前已經已經有啦。夠卡㗎啦，整翻張俾你每啫。 spend 一 charge 就係加嗰個頭仲問號啊！我麻麻地用呢張嘅。哦，用你啲 asset 嘅 charge 先去加麻麻地，係啊，所以我唔係幾中意用。緊急有時用咯，但係用處不大，真係。即係啊你用翻啲 charge 咁樣嗰啲卡冇咗都少少棘。係啊，reduce 第一個 spell 同 ritual by 1，同以前嗰個 midnight roll 哦差唔多嘅嘢。又係嗰個但我唔記得 midnight roll 係減2定係減1咋。減一都係減一，都係以前減一啊都係減一嚟嘅哦。但係以前好似係冇 Hola 嗰個傷一血咯，即係係得翻1血嘅啫，好似得血就唔係2血咩？係啊，唔記得咗。二血好似好似2血。二血咯，而家變咗1-1咁咯。哦，佢1-1，咁係啊好啲嘅正常咯。係啦，咁同埋呢個係第一張減費咯，嗯，就唔哦係就唔可以以前係自己揀邊一張減費，而係啊家就變咗一定要第一張減費咯。 commit to skill test，跟住之後 symbol，如果 symbol 開咗嘅話，就 paste 2 charge 2 secret。哦，咁但係唔係嘅，因為呢個 skill 卡嚟嘅，即係你 Yeah，你要開之前俾咗出嚟先得係啊，嘅，所以你搏㗎。即係要搏過呢個。係啊，但係佢就咁兩個頭都好，咁你當係唔係 guest 都好呢個係咩咧？係 combo 有張 Mystic 卡係咩？開 Chaos Spec 嗰時開5粒，然之後有先冇中嗰個，嗰個係 call game 好似冇喎，chapter 2應該冇呢張。即係 Chapter One 先有嘛？嗰張係 Chapter Two 未出嗰張，要係啦係 com 嗰張喎，呢張要。你嗰張一定冚到。因為你如果係開5個就易啲開到先冇嘛。係啊你明唔明係啊係啊咁你就好勁啦，咁 com 就，但係而家好似暫時未出嗰張，好似冇見到好似佢未見到，慘，咁冇乜用喎呢張。 fast play when on elite enemy attack，跟住 cancel 嗰個 attack 梗係 heal 2 damage。嚇係幫人 heal 都得，咁勁嘅人哋俾人打，cancel 過咁樣再回2血喎。喎，嚇！個 Guardian 如果佢準備食嘅話，你哦打啲張出嚟咯。我哋已經睇緊經驗值卡啦，原係呢來啲已經經驗值㗎啦。原來係啊將 Cinematic Rope 已經開始係用經驗值升咧嘅。係啊哦，我就點解咁勁呢張勁㗎， 2經嘅，不過 OK 喎，都唔錯喎，呢張仲係回血添，唔錯啊，超勁。仲唔一定回自己啊，係啊，勁你可以幫人回添啊。勁啊！係啊。Retribution fast 準備打嗰陣時，你食晒所有傷，跟住回翻出去。你剔每一粒傷，哦即係你可以回即係你幫人擋喎 Yeah，哇轉咁勁傷俾人添，仲要咁勁，係啦。幫人擋完之後，你再轉傷俾人，con 俾自己嘅係。你食完個怪傷再彈翻晒俾嗰個怪度喎。係啊係啊唔，係喎，彈一隻 enemy 啫喎，即係都仲可以想點啊？可以彈落人咩啊？可以彈落另一隻怪度㗎，即係係啊係啊係啊，超勁啊嘛，邊隻都得㗎。你可以掟落啲阿 Luft 度喎，即係懷疑係咪啊？係，因為佢黐線㗎 enemy，勁到爆廠喎，勁過打喎呢啲，呢個勁嘅其實做乜 fast 嚟㗎，打出嚟就得啦。我哋準備俾人打冇所謂啊。俾人打就即刻嚟嚟嚟咁樣，哇咁勁，哇好勁！佢而家呢啲咁嘅卡咧，令到即係呢張卡係令到回血好勁咯，超勁，即係本身回血冇用㗎嘛，你等人打你，然之後係啊，你回血冇幫嗰件事，但係而家就係你回點解可以有用啊？就係因為你係食咗個攻擊再彈翻上，即係你個回血等完打咗咯。因為啊 Marine 佢自己都要回血㗎嘛，你回血咪等於打咗呢個啫，超勁黐線㗎，係啊其實勁超勁呢張到核爆啊！ 3經啊冇記，2經兩經咋，兩經咋，黐線㗎，呢個新 spell 啊， Prayers of Azeroth 終於唔係啲舊嘢啦。 exceptional 嘅，跟住之後你擺一個 Doom 落去，你加2頭丟1 damage 加1，如果 defeat 咗就可以 remove 翻個 Doom。哦，如果你抽到個骷髏或者深深嘅話，你係攞 remove 晒所有 Doom from this card。哦，即係呢個好處係無限用嘅，冇 charge 嘅。係，如果你幾勁打死隻怪就可以無限用。即係無限 charge 嘅兩雙咯，係啦，但係如果你唔小心你 kick 咗手嘅，咁你留咗 Doom 喺度㗎啦，係咁咪有啲 kick 啦。咪都即係
其實 OK 嘅，咁同埋你開到 full 同心臟係掹走晒㗎嘛。一嚟啦，同埋其實就算你塞咗3個 Doom 喺度，我打張 spell 出嚟取咗佢咪得咯。係咯，係啊，真係其實就咪得㗎。所以咪 exceptional 咯。係啊，所以6經咯，係啊，你可以一嘢拎走佢㗎嘛。呢個有待商榷，即係因為其實你6經，但係個 spell 得2傷啊，即係唔係特別好勁嘅，佢勁咗係無限用咯。係啦，但係無限用得嚟又要擺 Doom 啊，所以少少棘，所以有啲棘你驚失手嘅呢個係。係啦，有啲棘嘅呢個係，一失咗少手就好有少少大鑊嘅。但係就叫做 flexible 啦，無限用啦。Ritual Dagger Fight 加埋你頭腦落去拳度，打完個 spell event 之後，你食一個 damage 就可以 exhaust 佢，就 shuffle 翻落去你 deck 度，唔使 discard。依張勁喎，其實。係啊，我睇下先。佢拳得1啫，所以你係5咯，你 base 5㗎咋。 Take what damage and exhaust shuffle the event into your deck 嚇？係啊，講完啦，仲想點啊？即係勁到爆啊！係啊，即係你呢把刀咧，其實唔係放你用上面個效果啊，係用下邊嗰個係啊無限效果嘅喎，嗰個先勁。係咁出完 event 咧，可以即刻實依個神卡喎，神㗎呢張勁到爆爽喎，即係上邊好似好廢咁，其實係 OK 嘅，即係有時你。即係你唔一定，即係你唔會 open 一定可以抽到啲攻擊魔法噶嘛。咁你抽到呢張可以用住先，頂住先咯。5嘅話，你可以打到2揮嘅怪嘅。係啦，你頂住打住先都 OK 咯。可能打下老鼠仔。即係你主要係做下邊嘅，但係你 in case 即係你急住要打咧，抽唔到 spell 都可以用上面頂住先。所以我覺得呢張係幾勁嘅。 Not bad 呢張。係啊，好勁嘅呢張。值得佢三個 skill icon。值得壓手位啊！呢個下邊招技可以令到 event 卡。仲要係咧，佢冇寫限制嘅。冇㗎，冇。即係我只要把刀喺度啦，我無限嘅，即係我出任何嘅嗰啲 event，我即係出呢張勁到爆炸啦。我只要把刀喺度啦，我出完呢張，我還止呢把刀使落去。使落去。咁圓彎直翻呢把刀噶嘛。係啊，keep 住出又使。同一張狂都得㗎。勁啊！即係唔會話 out game 嗰啲冇啊。唔會啊，超勁！你2次咪得咯，超勁啊！即係每一張 event 唔係2次咯。係幾次嘅？用完、洗完、抽完就嚟又嚟，係無限嘅。係啊。係啊，個唔好處就係壓個手位啫，冇啦。同埋每 round 1次啫嘛。係啊，每 round 1次咯，夠啦。仲想點？勁啊！其實你唔係每 round 1次嘅，你可以2把刀仔。你可以咁樣，但係壓晒你手位。佢冇星星㗎，你有2把刀，每 round 2次。其實 Mystic 係可以2隻手咁樣揸㗎，因為你其實你攻擊係嗰啲係用 spell 位啫嘛。都係。即係你可以咁玩咯，可以搞笑咯。其實 OK 嘅。係咯。係啊，即係你狂煲 event 流咯嚇，就唔用啲 asset 嗰啲 spell 啦。完全唔用嗰啲 OK 嘅呢個，但係你冇咁多錢出啊。3蚊嘅大佬。唔係即係話呢啲啊啲 event 你 keep 住出你要。一嚟啦，係你俾錢㗎嘛。我已經見過啦呢張。頭同埋腳咯。Check that True Core 都有咯，記得見過係嘛？我記得。冇新㗎。Check that Starting 嗰邊有啫。新嘅咩？咦？所有但係點解我見過呢張卡嘅？我見過啊。嗰張叫 Arcane Studies 再勁啲嘅 podcast。升級咗版嘅佢啦。佢今次唔同嘅就係你可以就咁丟1 damage 得㗎啦。唔使 direct，唔一定 direct 啦。係啊，唔使 direct。我俾個 ally 咯。 5個問號係咩玩法？係啊，超勁呢張，仲勁過以前個 Promise of Power。黐線嘅。Promise of Power 你要加2個 curse token 㗎嘛？呢個唔使。OK。係呢張勁啊！咩㗎？4經加一個多過 Arcane Sword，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簡單直接。仲想點？超勁。超勁。加一頭，跟住如果你 take damage 或者 hold 我見過呢個。有呢個人嘅 Chapter One。係咯。係啊。有呢張喎。draw 一張牌再加個 resource。即係呢張卡係咪真係一樣係咁樣啊？我咪見過。唔係另一張嚟。改咗，即係個樣係咁啫。個樣啫，另一張嚟。個人係嗰個啫。Automatic fast 你係 ends 個 investigation phase 再嚟多一次，但係你就被 defeat 嘅。嚇！即係 extra turn。但係你用完就死咁樣樣。哦，咁搞笑。呢排通常唔會用㗎喎。係咯，點解要用？因為你要食1 trauma 咯。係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係玩黑或者救急先至。同埋多 turn 有時未必救到機咯。但係即係如果係呢咁樣嘅牌咧，你要被 defeat 個代價好大嘅。我覺得2經就 OK 嘅。但係如果你4經係咯，我同意，即係唔係唔勁。OK，唔係唔勁，但係我覺得太多經。佢4經係多經嘅就係，我覺得。太多經。同埋多一個 turn 又未必真係救到機喎，想講你都未抽袋。唔係係即刻再嚟多次。我知，咁你做嘢要抽袋嘅。個問題佢太高。你多 turn 都可以撻晒。係啊。做乜勁？完全可以嘅。所以我覺得依張真係可以平啲咯。唔會用。可以平啲，你平啲。佢自己踢杯咗。你1經2經咁樣可以考慮咯。即係玩下。我覺得2經夠。有幾誇張啫？你要死嘅喎。唔係1經啊，1經夠㗎啦。1經已經好勁，2經已經好勁啦。4經太貴啦。啲勁版嘅 second sight 加2 skill value，跟住4 charge。就咁。有咩唔同啊？
係啊，加兩頭加錯係咯少貴喎4經，小貴4經，即係雖然咧個加兩頭係緊要，嗯即係我係玩開知 Mystic 牌本身都貴噶嘛，緊要嘅，但係就冇辦法，係啊已經有啲貴。有少少貴，係真係有少少貴。依全部都係加兩頭啦，又一係，樣啊，加兩頭，就係加兩頭啲 charge 多啲佢咯。係差多，但係呢個可以限2步啊，唔同咗，嚇，即係 escape 限2步啊，係咯，勁啊！明新嘢嚟喎，冇見過喎，係加3頭兩雙，我 event 嚟嘅一次性嘅，啊，60 deal 1 damage to everybody，全係啊好勁喎呢張。 ，LE 係 each enemy dealt damage 就唔可以打你嘅咁啱。哇，仲要唔俾打你喎，啊，即係所有怪唔哇，會打好你，勁喎呢張。冇寫 Elite Massive 都得㗎。即係 A.O.E 係喎，即係 A.O.E 得嚟咧，係啊即係好似唔係好多傷啦，每人一滴啦，但係全部唔俾打你，好勁。係超勁。Massive 係乜嘢我冇所謂啊。仲要唔好唔記得嗰咩儀式刀仔又係重複用呢張噶嘛，好勁啱喎。超勁其實。同埋2蚊唔貴啊，我覺得。啊，就問題係5經，係啦，5經係問題個問題係5啫經，但係值得咁貴，幾勁啊呢梗係張，得咁勁。幾勁啊呢張。好啊，所以我覺得 Mystic 真係勁啲嘅，有核爆嘅嘢。真係咧嗱，呢張真係最後爆啊！啊，呢張好核爆。最2經，勁咗2經啊！即係呢張超勁5經噶嘛，係咪先？勁係啊係合理啊！呢個2經咁勁係咩事啊？呢個係演員啊！係啊。荷里活個關會見到佢嘅，睇下個綠色人啦，睇下派唔派得多錢。綠色人最緊要派錢，最緊要係派錢係。究竟即係派錢係好緊要。 Angel Pascal，睇下即係荷里活演員。佢個派錢能力強咧就得㗎啦，同埋佢避到嘢啊，綠色人唔避我都唔知玩乜嘢。係啦。哇！鞋5哦，鞋5係 Oh my- base 鞋5。 ，Oh my god！跟住自動送 quick thinking 啊嘛。嚇，係啊，你食支百超就可以即刻做㗎啦，有幾難啫？勁到咁！其實有幾難，真係有幾難。你本身鞋5嘅。仲有個血，點解個血咁多啊？嗰啲今次啲 check out 啲人可能因為咧，之前俾人鬧得太多，話太少科話值或者係咯 damage 值咧，跟住佢哋加多啲咯。全部都係多血，有冇留意啊？係啊，咁啲怪打得多啲咯。係咯係咯，就係咁簡單係啊，多血係咯，咁係就係咁，就係咁啲怪打多啲啲怪打多啲咯。咪得咯，係一樣勁全色係。哇！呢張卡最哇佢招技嚟嘅，我仲想試下佢。因為佢係黑白黑白電影演員啊嘛，黑白電影嘅演員嚟哦，嘅。好搞笑喎！係啊，首先 base 問好，如果係 attack 或者 effect 加多2個，哇，係咁勁啲3問好咯喎！ 3個問好係。即係佢有幾啊？佢有3張嘅卡，佢招技即係佢多過30張咯，所以就嗯，佢30張再加多3張啦。 34因張牌為先嗰幾個角色咧都係加多1張專屬卡，呢個加3張專屬卡啦。因為綠色係咩都做到啊嘛。佢就係做唔同嘅戲啦，嗱，係啦佢做唔同戲嘅時候，呢個就係攻擊同埋避啦，攻擊同避。呢個就係做 scenario 卡喎。係 scenario 卡嗰陣加。咩叫 scenario 卡？即係嗰啲 location 嗰啲啊？一嚟啦，location 或者個 agenda 啊，或者 act 啊，或者哦好自然卡咗卡唔係嘅。咁搞笑嘅係 ，know the line 喎，佢 Know 知 the 道 line 知道對白 Know ，know the the scenes， Investigate 調查加3，調查加三咁樣，我覺得小棘喎咁樣，係啊，即係你唔係咁，中間嗰張有啲小擊。即係你唔係咁啱做嗰啲嘢嘅時候抽到張卡噶嘛，係啦，咁你當一個問號算咯。係啊，係啊不過3問好勁嘅，嗯三問好勁三問好就好勁係啊啦，係啊都勁嘅，OK 嘅， ，not bad 嘅。好，佢知每張咁靚佢知 witness 咁靚嘅喎，係啊咁。靚喎，不過就譬如如果你 fail 咗個 skill test，而呢張係喺 in play 嘅話，就食一號華，跟住 shuffle 翻呢個落去。哇咁大鑊，啊，幾煩，解唔到啊呢張仲要，解唔到係幾煩嘅呢張咦係。咁呢張幾棘喎，佢嘅係點佢招幾煩弱點嚟嘅，幾煩喎係幾棘，擺落去你個 threat area，跟住之後 first time 要 fail 一個 skill test 嘅話，做到 top 交就 investigate deck 嘅。如果係 enemy 就 discard。哇哇好煩，哇，好煩呢張係啲弱點勁得滯喎，呢張太勁好難搞呢張太勁。哇！點解呢個 center stage 飛破又有飛破，中間嘅係啊，飛破黑色添啊。Limit one per investigate 啊，3 renown，跟住你可以 spend 一個 skill test 去加一 skill value 啊嘛，加一 skill value。哦，你每一個 action 你全 round 加一 skill value 喎係。每用咗 action 加 skill，即係以前嗰張卡調轉喎，以前嗰張係啊係啊，咩冇做一個 action，即係每做 action 少每一個問號嘛。 action 就而家係少一個問號。每做 action 加一個 skill value 唔係呢個 asset 嚟㗎，你一做咗個 quick action 就哇成頂 round 係 asset 嚟㗎。係啊，成 round 都係喎，你睇哦你睇睇3次啫。 fame
名氣4個名氣，如果冇名氣喺度就 discard 佢，跟住enemy 喺度啦，你就直接用一個去 play 攞2 resource，即係基本上用一個 action 去攞2蚊。正嘅。OK 啦，其實，但係我覺得呢張如果係 quick action 仲勁。係咯。係，但係如果你係用 action，我覺得你一係就不過唔係嘅，你1蚊你永久 gen 2蚊喎，又係唔壓 slot 位㗎嘛。唔係唔係，又4次喎， 4次嘅咋。即係8蚊咯，即係1蚊換8蚊。 3 win out，如果冇 win out，冇 rumor 就係 spend 咗 win out exhaust 佢 per 嚟，揀一個 enemy 喺一個 reveal location up to 2 connections away， 可以 move 過去，再 engage 佢。即係可以 move， 可以最勁 move 2下再 engage。哇！即係 action 做咁多嘢得唔得？行2步再 engage 埋隻怪喎。勁㗎呢張。全部都限次數喎。係啊，3 win out 就係如果你又限次數。係啊，全部都係 win out 㗎啦。輸咗限次數喎。食 C 嘅 skill 即係你可以 exhaust 佢加到2 skill value。喂，係自動 com 你招技。係喎。我食 C 拜1係為我自己食 C 拜 3。哇！咁樣真係純粹貨佢只用嘅啫，冇人想用喎呢個。唔係，因為有其他 rogue 嘅牌都有用嘅。係。係咯，即係如果你好似 Breaking and Entering Core 呢張又係咯，要食 C by 2 or more 噶嘛。咁你就要用呢個係啦，咁就用呢戒指嚟幫你 assist 多啲啊。其實勁㗎，係啊。落劈有啦，基本嘢。呢啲以前已經有啦。用呢個鞋落去。加埋你個鞋，所以你係用緊 base 6唔係 base 8。係啊，用 base 8去查。用鞋加書去調查㗎啦。base 8去查。基本係啦。係咯。得一張嘅喂，2張應該有2張嘅啲。全部2張啦。問有啦。Additional resource 係 upkeep 飛嗰陣時攞多1粒銀，但係你 fail skill test 就要食咗 horror。唔係幾啱你。Polish Cane 你 fight 完之後，跟住加埋你個用鞋加拳打，用 base 7去即係7啦。attack 食 C by 2 or more， 如果唔係 elite 嘅，你可以 exhaust 埋佢，自動 exhaust。打完 box up 佢直接避埋喎。再避埋佢順便。幾勁喎呢個。係勁㗎呢張其實。Queen Sleep Investigate 加2輸，跟住如果你 discover 最後1粒 cool， 你可以行過去。又咁多嘢純送嘅又。Credit case 不過係即係你可以行咯，變咗係。係啦，佢變咗係限唔係攞錢咯。係啦，但係你加2輸啊嘛，佢最勁嘅地方。加2輸。event 嚟嘅不過。因為 event 嚟嘅一次嘅啫，係啊，一次性嘅啫。一次嘅啫。譬如 Harley 揀一個 non-elite enemy with X remaining health， 跟住嗰個 enemy disengage 曬所有 investigator， 跟住再 aloof 埋，你係 discover 一個 cool 添。哇正喎！交叉係你即係你如果係嗰條友5滴血，你要俾5。咁樣啊，即係要俾好多錢嘅喎。如果係嗰隻怪高血。即係如果係賄到人喎，賄到嗰隻怪唔俾佢打喎，變 aloof 啊。佢冇寫 humanoid 啊嘛，係啊，咩怪都得，除咗 elite。係啊。evade 加2腳，跟住如果食 C by 2 or more， 又 evade 咗個。又 non-elite 啊！係 non-elite，可以 ready。咁要勁啊！唔 ready 2次。即係呢個勁啲。舊卡有啦，之前是有張類似。有一張類似咁樣嘅嘢係 disguise。係啊，就係避咗之後，佢可以S 卡添嗰張仲要係。嗰張可以用幾次添？避完唔會再 ready 啊嘛，隔一彎先喐啊嘛。咁呢張就係咁樣原嚟咯。呢個勁嘅呢個。但係一個 event 嚟咯。推落街。Thunderbolt 加2拳，跟住如果 target 嘅 enemy 係 exhaust 咗嘅，exhaust 咗先打多一傷。exhaust 嘅敵人就會2傷。exhaust 咗先打多一傷啊，係，所以少kick。Right under no，successful evade 就可以攞2粒 cool 啊。呢咪舊㗎好似。唔係唔係新嘅，呢張勁㗎。直接攞一 cool 喎，2蚊咁咪好勁，即係攞一粒啫。其實最盡攞一粒啫。即係 true or more 就係攞隔離咁解。係啦，攞隔離嘅啫。咁不過不失啦，OK 啦。都 not bad 嘅。因為都要避咗先可以攞到嘅。咁你避有幾難啫你？係，即係可以嘅呢張 event 嚟㗎，一次嘅咋，一次嘅咋。係啊 ，Easy Street 係 commit only to skill 你 perform 先得，跟住。你每3蚊加問號，即係9蚊嘅話，你有4個問號呢度。係 ，OK， 9蚊就得㗎啦。OK。係。呢個佢見過係嘛？未新嘅。新嘅咩又？跟住 performing investigator 攞2蚊，跟住之後如果 fail 咗，佢 lose 2蚊啫，幫人派錢。派錢俾人喎。派錢俾人㗎呢個可以。正喎。呢張勁嘅。呢個突然間派2蚊，呢個緊要喎。係啊。呢張需要喎。fail 咪得咯。你 fail 我送2蚊俾你。但係 fail 咗跌2蚊慘。咁冇嘢㗎，你本身都已經攞翻2蚊啦，其實冇損失㗎。點解？因為你一方嗰下已經攞咗2蚊㗎。即係變相攞2蚊 fail 跌翻嗰2蚊。其實你冇損失㗎。咁即係勁喎。勁嘅呢張。勁喎呢張。你完全冇損失。係喎。係有啦。Double and give it to the next person。
係啊，double 你嗰啲俾嘅錢一樣啦。基礎要㗎啦，舊卡直接擺 One or More 攞翻晒，得勁嘅。攞 pick，升級版啦已經係，即係依度已經係個30張。以前都有升級版啊嘛，已經係啊。係啦，咁啊依啲升級版嘅卡啦。 3個 supply，跟住如果你唔係食 by at least 2，咁你可以 remove 咯，係啊，冇變舊卡啦。即係你都係 base。咦？頭先嗰張 Outdoor 升級版喎嚇，之前我嚇一經係超勁一經咋，搞呢咁嘅嘢，一經咋，好勁喎呢張，係勁過 Band Job 喎呢啲，呢張超勁，勁過 Band Job 喎，係啊，好喎呢個，呢張係加啦，勁 key 喎呢張神卡喎，神卡超派錢，勁呢張綠色最緊要識派錢，係啊，啊都係嗰句冇損失。係啊。exhaust 佢就可以 move 3，呢個縮3步咯，就唔係喐2步咯，仲話可以裝一張卡，仲可以裝多一張，超勁。係啊係啊，殘3步勁喎，可以揀3步，2經 OK，唔錯。呢個 A 升級咗咩唔同啊？多血啲啊？加多血咯，好似係。Queen 色加埋你個腳 base 7，唔係 base 8。哦 ，base 8，所以你可以 move 咯。有咩唔同啊？本身一樣啊？平啲啊，加2。哦，多咗個問加多幾號，個腳。多咗問號啊，同埋本身冇腳嘅，係因為本身你呢個係本身用書調查，而家係用腳加書調查，哦，咁勁好多，加多個 icon 咯，係咯，但係都係攞粒 cool 咁樣嘅啫喎，所以有啲棘少少咯。你調查都攞粒啫嘛，佢冇話 additional 多粒啊，唔會多一粒，係啊，好，啲 Quick X 都有升級版喎，係加埋你個頭啊又係，哦，即係頭加鞋。O.K. base 7，即係又係檢定力會多啲，係打困難關，加多個問號，打困難難度必須嘅呢啲懷疑係。係啊，必定啊呢啲。減6減7嗰啲點搞啊？你係啊，真真科。哇！呢個3雙啦，本身2雙變3雙啦。係啦係。哇！有啲勁呢個，如果變3雙就加咗就唔同啲啦。係啊，3雙唔同啊。3個拳添容易可以。係啊，勁啊呢個。其實勁啊。呢個勁啊！Basic 有啲棘，而家升咗好勁喎。係。舊卡。會有幾多錢？資源就可以加一。呢個勁，呢張卡勁在係你有錢就得咯，即係唔需要 spend 咯。其實好棘嘅，因為call game 好難 gen 咁多錢。係真係，係啊。當然你 gen 到15蚊，我都話你勁啊，咁你咪攞多個 action。但係你又用完15蚊就冇咗。係啊，因為你 gen 完你要用噶嘛。咪就係咯，你其實幾難嘅。其實好難。即係你唔係 fake 嗰啲阿諗嗰啲牌就唔會玩呢啲嘅。真係。係啊。Starting 咯，係咯。咦 Starting 喎，又係俾錢，或者 Pearly 可以加多2。又係俾錢加數值咯。咁但係做 Pearly 或者備就會加多2。你俾1蚊攞2鞋喎，仲想點？3經啊，大佬。Basic 牌都有呢張噶嘛？有咩？即係 Core。Core 有呢張嘅咩？Core 一定有呢張，如果唔係唔會用呢張。即係升級咗，咁基本有咩唔同啊？就係變咗冇得加2。唔係都有加2，但係唔係 starting 啫嘛，純粹係。哦，即係冇 starting。係冇咗 starting 咯。咁冇得弱智喎。係啊，再睇。即係我覺得依張卡 starting 弱智喎，你開始啲錢落嚟整 asset 啦，點會得閒俾依個啫？都係。唔係即係勁 starting 係勁，但係我要俾3經去學喎。我不如學其他嘢先。係啊。真係多餘。你冇嘢學咪學呢啲。係啊，冇學先。依張舊卡啦，舊卡嚟嘅，我用過好多次。係啊，成日都咁樣嘅。係啊。加 skill value。每4蚊加一個 skill。咁你最盡喺度都係16咯，16蚊咁你咪有4咯，加4咯。哦，呢個係勁在唔使俾嘅，即係你每一個 skill test。每有4蚊就可以加啦。係有一個 skill test 可以做。哦，呢張有啲用喎。喂，又係嗰個啦。咁今次就係。Discover 一個 as well 啦，終於 as well 啦，係啦，即係可以做2張。即係原地再加價嚟。咁啊勁啦！呢個就係啦，但係3經啊嘛，但係變咗係啊。OK，正常。呢個咩嚟㗎？新嘢喎。咦，新嘢咩？係喎。未見過噃。Contingency，target 個 enemy 嗰陣時 refill 完 chaos token 可以 spend 3 resource 去 cancel 再抽喎。呢個勁喎。呢張勁㗎。呢個係連開，呢個開係開足手㗎喎。係啊。佢冇話係啊，仲要 any other time。係啊，我俾3蚊就得㗎。唔係 skill 嚟㗎，咩嘢都即係下邊嗰句，你可以俾3蚊去 cancel 再 reveal。係喎，括住 you can do this any number of time。狂俾3蚊咯。哇，咁呢張神卡喎，係我吹啊！呢張神卡喎，係呢張。即係頭先我睇嗰啲好似冇乜着眼話 overall 話張勁啦，但係都有1-2張特別勁啦，譬如呢一張咯，係啊，呢一張勁咯。哇 red card 都喺度喎，但係呢個係 upgrade 咗最盡嗰個版本嚟。哦，check 得 one 卡嚟嘅係嘛？而家睇到超正威張。係啊，但係佢冇再低啲版本啊嘛。哦，一定升最勁嗰個，一嚟最勁嘅5經。係啊。喂，10經係 exceptional 嘅。exceptional 啊，係啊。係啊，其實呢個唔係特別勁，我覺得，即係勁，但係唔係屈機。如果你因為唔 flexible 啊，你一定要做嘅，即係你佢係冇得味咯，即係你上到個差夠鐘咧就要做嗰樣嘢。10經太貴。
係啊10經啊，同埋係啊依張係特別勁啦，係搏 polish 完 gain 人，然之後自動 EV 埋，勁高 skill value 去搏人啊，搏完順便 EV 嘅，再避埋咯，係啊，超勁，係特別勁嘅呢張。咁就 overall 唔勁，但係有1-2張勁，所以你都要買啦。使乜即係個 base 人已經咁勁咯？你都要買啦，係咯，你都要買呢個盒啦。使乜個 base 人已經咁勁啦？所以啲卡咪麻唔麻地咯。係你買完之後係因為係個招係個 base 人已經咁勁，哦你啱所以唔需要咁。因為個人依招技太勁啦係，送㗎，每彎咧 True or More 就送 action 啊，係啊，所以佢啲卡唔可以太勁，啱啊真係啱啊用乜嘢啫？係真係咪啊係，你講得啱。用乜嘢啫？即係你唔中意用啲人都唔緊要，佢嗰啲咩拐杖嗰啲唔係專用卡，你可以用落之後嘅卡都勁，所以依盒嘢都係需要買嘅，都有幾張要冇得唔買啦。唔係，你最緊要係嗰張攞4蚊嗰張啊！哦，係啊，4蚊，係啊，攞4蚊跟住送翻係依張啊，依張係啊，我就記得一啲卡係特別勁嘅。啊呢張勁，呢張你唔買我買呢盒就係為咗呢張嘅啫，其實係呢張超勁。冇錯冇錯。好，知道開你最中意嘅 Tommy 仔喎。 Tommy 仔係我最中意咩？你唔中意 Tommy 仔咩？嚇呢個好啲啊！你中意 Wendy 呢個靚女啲啦呢個呢個靚女啲咩？女人同男人嘅你咁分別喎而家膚淺咩係？Tommy 仔都好啊，Tommy 仔咪好多人中意 Tommy 仔。 Tommy 仔係 OK 嘅都係啊，呢啲佢 base game 嗰個都幾好玩嘅，超舊角色係啊，Tommy 成日見到佢啊，老市場出現嘅成 Tommy 日都出仔。現嘅。哦係啊，咁你加言唔咦係狗血冇係咩啊5 fight 喎，但係佢啊4咋，因為佢係33咯，33 investigate 俾1蚊 discard 你支槍，啊咁就可以將一張手牌嘅槍咧打出嚟俾錢。加多2粒子彈，俾哦完錢再加即係多2粒子彈。哦，即係你個手牌，即係你嗰支原本嘅槍用晒啦，你俾1蚊咧就換你支槍上手係啦，出換另嚟，出嚟一支嗰支槍咧係會多2粒子彈嘅，因為你俾多1蚊啊嘛。係啊，俾多1蚊。哦，幾勁喎，我覺得 OK 幾勁喎。啦，但係啲上網啲人話係太食 resource 啦，即係哦你要俾1蚊又成，係，但係多2粒子彈唔係緊要咩？我覺得，未有啲因為子彈啲太勁嘅槍係唔可以做係話咁呢樣嘢住唔係咁易上到喎 IMO 我覺得而家暫時係咯，係，所以上子彈都勁，但係而家就我個人麻麻啫，未有勁嘅槍咯，可能係啊我個人麻麻都係一樣30 dead 一樣冇專屬卡，佢知 Becky Becky 啦，又係2粒子彈，跟住 spend 1個子彈就係加以基本2箱，哇基本兩箱頂咋2粒子彈咁少嘅，咯，咁你使乜咁廢喎，唔唔係啊，上邊個 ability 你可以 exhaust 佢去 ignore aloof 同 retaliate 嘅，哦，好處係呢個，但係個問題係佢得2箱。即係好處係 ignore Aloof 同 Relay 嚟，係啦係啦，但係得2粒子彈有啲得少， 2粒子彈㗎真係咋。 Loose Loose cannon cannon 佢知專屬弱點係咪？你要 discard 全部 firearm，跟住或者 lose 4蚊5蚊，哇，弱智，係弱智，弱智級真係數弱智級，數弱智級數弱係點，幾煩嘅呢張係。廢喎咪真係Overconfident，如果你 fail 個 skill test，你食1 damn， ，OK， 2個 action 拎走佢。好啦，睇下啲槍勁唔勁啦，佢咁多呢個槍 call game 都有咁。玩槍 call game 卡嚟啊我記得 call game 係咪出得 true 又好似有喎，我記得，係啊M11有啊誒又送多張俾你，又送多張俾你。哦基本2箱咯，又係，yeah，四粒子彈，呢唔會變㗎啦。喂呢張可以仲勁過原本嗰支，因為4粒子彈啊，本有呢支。唔係啊，即係勁過佢專屬嗰支，哦係啊係啊。因為4粒子彈啊嘛，唔係佢專屬嗰支，佢可以防 retaliate 同埋頂啦㗎，定晒唔同啲得嘅。 2粒子彈，一4粒子彈啊，係啊係啊，仲要壓2手啊，留意係啊翻仲要壓2隻手添啊收啦，Becky，你以前個 Becky 勁啲。做乜？好99啊，忠實朋友， 99你 attack 同 investigation 嗰時 exhaust 佢可以加一 skill value，哦，要勁喎，邊個人做都得啊。呢勁喎係啊咁 not bad 嘅。不過亞文又係1血咯，嘢仲要低1血。係咯，少少以棘真係。前你咬狗都識得咬翻對方啊，喂，點解個警察變咗女警因為以前唔係呢個另一個嚟嘅。 ？Walkie 變咗女警啊，男人嚟嘅。男人嚟嘅呢個，男人嚟嘅。你肯定個樣似男人啊？係咪真？可以 assign damage to 俾其他人嘅，係。咩意思啊？即係其他人喺嗰個 location 食可以食哦，你即係佢呢度時候幫人啊，擋，跟住 defeat 就哦幾攞個其實幾勁喎呢 OK 個，啦，幫人擋幾好喎呢個，我中意 beat call 多啲咯，係係 beat call 勁啲，都好嘅，呢個多人擋亦都唔錯嘅。嗯咦，有支有勁槍喎，多一支新槍哇係咪勁嘢？呢槍睇嚟3粒子彈 enemy attack 你嗰陣 spring 一 ammo fight，跟住呢個 attack target 個 enemy 嘅話嚇廢喎，嚇係咯廢喎，做乜嘢？嚇你要佢打你，要佢打你先咁要佢打樣射啊？你先順便嘅，但係都唔係幾好。即係佢叫做唔使 action 咯。係啦係啊，咁不如 survival knife 算。咁不如自己打係咯，有咩用啫？你食傷噶嘛，俾佢打到啊！係咯，因為做喂乜啊？，廢喎廢喎，係啊，廢啊！做乜嘢啊？ professional vest pay 一個呢個哦之後揾6張揾頭6張，即係快啲揾到支槍張上手啦！咋 prepare for the worst 可以9張。拎就係，譬如
test 頭， Pearly 佢剩翻血幾多就 test 幾多係啦，test 拳頭出嚟。Automatic evade 跟住攞入 cool。哦， OK 咯，但係可以未去到話好咯，係勁，咯，仲要2蚊，幫手攞下 cool 咁樣，係仲要2蚊，真係攞一粒 cool，真係，雖然可以免呢張 OK 嘅，好似舊卡嚟喎，我見過唔係新嘅，有新我都想要呢張喺 Chapter One。咩嚟㗎呢張？ defeat 咗嘅話，你攞佢血嘅幾多 resources 自己分，我好似見過喎，冇呢張㗎，冇呢張冇咩㗎？我 show 過俾你睇，但係冇呢張。哦，你 show 過俾我睇咪？係哦，勁喎呢張，但係呢張 base game 好勁嘅，攞錢攞錢啊，係咪啫？係啊 band job 嚟㗎。哦，根據自己分咯個敵人幾多血就攞幾多錢，最多攞6蚊。係啊哦，band job 自己分，勁喎，超正超爽。custom grip custom grade， fast 黐喺個哦 upgrade 卡嚟嘅。喺你聽嗰陣時 accept 張嘅 action discard 呢張牌就可以 return 呢張 to my hand。跟住可以打另一張出嚟。即係上子彈啲 friend 咯，又係，即係你收翻上手出翻唔嘛係，。但係呢個直接打翻出嚟㗎嘛，係啊，打另一張都得。但係都要照俾錢㗎，你都要俾錢即係又好食錢咯，又真係啊，你係都要俾錢。頂。跟住又 exhaust 貴佢就可以加3 skill value。next time you fight，唔會食。嚇啲嘅啫。唔明。因為你 exhaust 呢個 action 嚟㗎嘛，要用。即係佢咁樣，哦你可以 loading 嘅，弱智㗎，弱智嘅用咗 action 嘅。即係佢用一個 action 嚟加3 skill value 啊，即 Yeah 係勁嘅，但係用個但係 action 你用鬼唔知 action 勁㗎咩嘛？不如打到問題佢就係得，即係意再思，加上阿 Tommy，因為佢本身 base 得4。即係你 action 嚟一彎撳完之後，你剩餘嗰兩個都加3啊，一係。如果你咁做得，但係佢唔係啊嘛。佢就係 next time 即係加錢， next 勁 time 棘。嘛，棘到喊廢到傻棘到喊啊真係。我最少你剩翻嗰兩個都可以啊，起碼咪係咯，基本啦係傻嘛？㗎呢啲係咪先？喂，弱智啊！弱智呢張係弱智嘅，點出唔㗎？會出唔會出。點整呢張會出啦咩啊？ ，move and heal 2碟。哇嘅呢啲先係牌嚟㗎嘛不過你俾2蚊喎，喂，仲想點啊？heal 2傷係啊喎，真係好棘喎，又要俾2蚊，又俾2蚊。仲想點啊？heal 2傷喎，誒，不過呢張勁嘅都係可以行。喂，咁夠，喂，呢張好得意啊，勁啊！好得意喎。遊浪二啲 attack 你嗰陣 automatic evade。誒，咁係咪點結算啊？即係佢 cancel 個 attack 啊？ attack 完之後 automatic evade 啊嘛，其實應該佢照打到你嘅，係咯，係佢照打到你，但係你會自動 evade 係完佢之 after 後啊，即係佢照打咗你先，即係佢先俾咗佢。黐住佢唔會 ready 咯。哦，係，即係如果佢 humanoid 嘅話，就係會長期唔 ready。哦，如果佢係怪，就可以 hold 多一 turn。Not bad 嘅哦，其實都唔錯嘅。即係如果你好似打魚人個關，你想太抗走嗰條同唔咩嗰個，同埋太多怪啊之類 Yeah, 啊， yeah, yeah. 有啲怪係冇得打啊，打唔贏嗰啲咧。嗰啲先 kick 啊嘛。Investigate 加2輸，跟住之後如果你食 heal 1開或者個問係咯，個問題係佢得3，所以你 base 5嘅啫。又俾錢仲要，係仲要俾錢，係有啲 kick。真係傾嚟。係小費呢個爹懷疑唔使買係啊了，其實唔使。真係喎，冇邊張卡特別係啊好勁咯。冇乜。我呢個咩啊？ commit only to a skill attack 或者 evade，跟住你可以 ignore alert 同埋 retaliate 啫，頂你啊！咁嘅啫。即係純粹兩 icon icon 咯，咯哇好棘，吓？攞嚟做咩好棘，好棘，好棘， ？Darren 仲勁啦好棘，好棘。 ，arm to the team commit 咗個 item asset 嘅話，就可以加多2個問號，所以你用槍可以加2個問號。好棘喎佢咁樣，係啊你勁嗰啲人根本就唔需要咁，你勁嗰啲人本身嗰個道具已經加到個數值係啊夠啦，所以佢咁樣出張 skill 卡唔需要加咩係啊？喂，好棘啊佢，因為搞咩？ Core 嗰個勁啲嘅，同埋鬼唔知勁咩？你壓啲卡位啊嘛，大佬唔。係咯，你壓做乜卡位啊嘛勁個問題得30張咋 base game 嘅牌係有啊呢個，我呢個有啦，表女人咯，係，而家女人可以打噶啦，以前係男人，係以前一個警員嚟噶嘛，而家表女人啦，就加傷啦，係咯，呢張基本嘢啦基本啦，必須 check 兜 one 已經有啦，表女人啫，係啊，係冇啊，升級睇完啦喎哇冇張勁屌，得呢張咯。即係如果你冇買 chapter one 嘅人咧，就要買呢個卡。咁我唔會啦，大佬，唔係有嘅，有時啲人係啱啱新入坑，就係買 chapter two，咁你就買呢個 deck 就純粹貨依張咯。 game 有嘅。chapter two 喎，base game 有呢張嘅原來。版有啊，哇咁點會冇啊？咁唔使買咯喎。咪咯，你根本唔需要，頂，原來 chapter two 有嘅呢張。真係唔需要。我咪話貨你可能2個 guardian，係啦。你就可以。係啦，可能係，因為你 base game 有啲仲勁嘅嘢啦。嗱，加1傷，跟住如果你 defeat 咗，你可以攞1粒喎。係咯，依仲勁喎。咪咯，呢仲勁啦，勁過晒呢啲咩再加上 machete，哦，呢 chapter two 都有送翻張俾你嘅。係但係呢個改咗嘅，哦因為佢而家要 exhaust 先可以丟一呢個 damn。 core 都有送啦，所以根本就唔使買呢個 deck 啦。 Core 有啲仲勁嘅嘢啦，其實咁慘嘅。係咯，依個狗勁咗喎。邊個？個狗變咗加2，唔係加喎，勁喎呢個。咁啊 OK 啲，呢個 OK 喎，係咁啊即 OK 啲係仲要1驚咗喎，抵喎。係啊，
係啊，即係佢而家係幫人加二 skill value 係即係加一同加二爭好遠啊，爭好遠，爭好遠，呢個即係幫手 support 都變就咗好翻啲喎呢個，係啊依家好翻少少，係咪加傷啊？都係兩傷啫。哦，但係可以 ignore。Repair 但係你不如 ignore 揮到震抌咩㗎？ Extended barrel attach to 你加 skill value 咯，就咁直接加 skill value。哦，依個呢個勁過啱啱嗰張啦。係啊，依個啲一經添仲要。咪咯，我知。加3啊，依個就永久加1啊嘛。兩個都係1蚊。係永久加1。係咯。咁我除咗用依槍，計2槍啦，呢張用勁啦。雖然一 game 要係啊。On the beat fast play 喺你 turn begin until the end of turn 你加3 skill value parry 或者 investigating only。弱智級數啊！弱智級數。你加啲人，你會 investigate 同 parry 咩？唔會啊。你打㗎嘛？弱智級數啊！就唔會。做乜嘢？呢張卡係賣嚟做咩？有用嘅係 for 啲運色 deck，運色 deck 有用。即係調查人或者係即係輔助人咧，可以用。係會用。因為呢張卡係1星啫嘛，即係話啲運色人可能用到呢張加啲人卡，嗰啲人就用啦，勁嘅咁就勁啦。但係依家嚟講，即係你可能係 call game 嗰個女人先用。因為成彎㗎嘛 ，until end of the turn 嘛。其實呢張卡係勁㗎，係啊，勁㗎呢張。係啊，但係問題係加啲人用呢個弱智咯。真係弱智。即係俾運色 deck 用。即係如果 Tommy 佢張牌咧，唔好講啊 base 6都得嘅，其實 base 6都有少少用嘅。做乜勁啊？少少用咯，我會話 base 6都好啊。唔會啊，哇！Q 3傷1蚊啫。OK，1蚊3張，係啦。咁啊仲勁。平咗，冇少2蚊好似見到。2蚊。而家平咗蚊。都好勁。係，不過2經嘅變咗。係啊。又有 upgrade 卡係嘛？Stop ammo，我仲咁擺5粒喎。誒？係咯。呢張勁啦。呢張勁啦。即係呢張勁啦，有5粒子彈，呢張勁啦，呢張。但係咧，正如你所講咧，啲槍未去到好勁，即係幾槍未有啲即係呢張係係潛能好強啊！呢張，但係而家未有啲槍係好強，即係 Chapter 2裏邊，Chapter 2裏邊啊。嗱，即係如果係呢啲嘅，呢個 call game 嘅，係啊，加3拳，跟住你可以丟 Undead for each part 完食 seed。係咯，咁就配呢支，咁啊勁啦！咁終於揾到張勁啦！呢張 call game 有嘅 ，call game 有咩張有？呢個 call game 呢張 call game，我話呢張子彈啊，所以你要買咯。係，所以你要買。即係要得係買呢張卡咯。呢張勁嘅，真係勁，送5粒子彈大佬，好多啊5粒子彈。5粒子彈好勁嘅。好嘢好多，good 嘅呢張，終於揾到張勁啊！誒呢張有冇？我本身都有啊。Call game 有張升級版，有嘅都有嘅，都有。哦，都有。呢張一定係落㗎啦，玩家超勁呢張加傷。我問緊你做乜嘢？加傷一定落㗎，基本上。starting 唔係呢個係加權，跟住可以 assign damage 啦。damage 擺咗落去嗰陣時可以 discover 1粒 cool。哦。咁又可以做咗3粒 cool 咯，OK 得咯都，即係加權。呢張係咪見過有 call game？call game 有。係啊，又係加 starting 咯，又係一樣啦，俾錢加 skill 或者二飛就可以加咯，其實一般啦，係啊。喺呢個頭先個調查過啦，都2粒 cool 就變落2粒 cool 仲可以 heal 2粒 cool 啊！但係3經啊，哇！可以回血不過可以回2粒 cool，咁就有啲勁喎，咁就 OK。因為可以回血啊，唔係冇廢嘅，回2血兩線索，係啦，係 OK 嘅。如果唔係廢嘅咁樣。但係輸佢勁嘅咩？我都係3嘅。3咯，即係佢係6劍咯，都 OK 嘅。如果你用嗰張咩加3咁咪勁咯。6劍都勁嘅。係啊。最緊要回血。Indomitable 唔記得以前有冇呢張。好似有喎，係如果打過你嘅話，即係打過任何人就可以加多3個問號。upgrade 咗咩呢個 ？upgrade 咗嘅保護衫，加多1個 sword 喎，手 sword。加手 sword 有冇呢個？3經先可以加救命真係。頂4經啊！係咯，4經先就救命真係。search 頭9張。即係揾9張之餘，仲可以加手 sword，本身就冇嘅。係啊，咁本身嗰張唔知攞嚟做乜。真係，就係4經喎。係啊，貴啊，貴。咦，仲有咦？係咪有勁槍？Tommy 使咪先緊6粒？6粒子彈。雙影 ammo 加3拳加1傷，跟住之後2傷。即係用2子彈就3傷咯，都 OK 嘅。即係等於射3次3傷咯。係啊。都 OK 嘅。OK 咯。可以，哇！但6蚊會太貴啊。係啊。仲要5經添。仲要5經。Winchester model 64好過。呢張有3傷咩？唔係，你每一 point 值失敗啊，最盡可以5傷。哦，頂。係最盡可以加4。咁呢個咪得咯。5傷啊！頂。喂，快啊喂！咪咯。喂，成個得呢張勁啊！唔知做乜嘢。得呢張都勁啊！冇啊，加5子彈勁啊！喂，廢到唔知做乜嘢嘅。廢到核爆啊！廢到核爆。接受唔到。廢到核爆。好，最後開埋呢個啦。Caroline Fern 啊。Base game 都有。靚女嘅。靚女啊 ，base game 都有佢嘅。你中意依味嘅咩？唔中意啊，但係女人啫嘛，純粹係。懷疑黃色人又係勁啊 ，carry 啊，係啊，睇下咯。睇下有冇啲除咗調查之外嘅勁嘢啊！佢今次。都係咁咯，係啊。我睇下個角色先。好。唔輸嘅，唔輸嘅。heal 你 heal 1 69嘅話就可以 discover 1個 cool。
好嘅純單色。單色。好啦，專屬卡咩料咧？卡test 書，如果你食先就 heal 哇係咯，完咗完咗啦。你 heal 完 Horror 之後就可以 exhaust 佢去加多2 skill value 嗰條友。heal 完嗰條友仲可以佢下一個 skill test 係加2 skill value，勁勁喎呢個，其實勁啊！幫壓手位咯叫做。咁仲想點啊？但係回血仲想點？嚟㗎嘛呢個回血仲想點？回血仲想點？呢度你招技嚟㗎。回血仲要係回血攞 cool，即係等於啊一個 action 攞一血仲回咗 cool 添，係咯，勁到咁你招樣。技嚟㗎嘛？呢個係 test 書啫嘛。蜘蛛夫人喎係，咩事啊佢？哦，擺喺 free area，你每次 discover cool 嘅話就變咗係擺嗰啲 horror 喺呢一度。哦，如果4粒先至可以 discard，係你要4粒先可以 discard 到。即係有4次攞唔到 cool 咯。啊，係，跟住如果呢張你照留到喺度，就減2經咯。可以睇係啦，咁你睇下呢啲就去唔係專屬卡啦。呢個唔係，睇下先呢個唔係，呢個去 deck 嚟嘅呢個啫嘛。30張睇下先，黑貓 Dreamers 係咪舊㗎？Chronicle？唔係啊，冇呢樣嘢嘅。4個 secret，spend 一個 secret investigate 就係頭嗰張牌你 commit 就加多個問號。哦，你食先可以 take 一 horror 去攞多個 cool，哦，但係要食 horror 咯。食 call 啊？係啊，咁你 heal 翻咪得咯。但係都可以，即係都基本2 cool 啦。啊，即係如果你打張 deduction 係有2個輸咯。係，即係你基本就係用呢個都可以調2 cool 啦。但係問題就係要食 Horror 同埋得4次機會我覺得咁一喎。 horror 又唔係太差嘅。第2個守衞，我 call reward 3個 secret，跟住哇 spend 回血一個 secret 就 exhaust 佢回2滴。哦，跟住再 test 3路嘅要，唔係2路。哦，係如果失敗咗就要抌牌。 discard 張 random 哦，但係回血喎又係個問題係佢得3路，咁棘有喎，啲棘，咁棘喎呢張即，係你冇 guts 嘅話，你都有啲食嘅會。好棘喎。勁係勁在你係可以召回嘅，即係如果你得翻一張手牌咁冇所謂啦，T。咁你冇手牌咪得咯？你0張手牌玩咪得咯？咯。哦，quick action 嚟㗎，都 OK 喎。啊 quick action。佢有 Quick Action 添喎，我勁在係啊 Quick Action可以回血，所以就係啊，你抌張隨機，我冇所謂，我抌唔到啊。 OK，係啊。哦都可以。係啊 b y p a t t e r 就係你又回血你回血再攞埋一個 resource。哇！係爽。仲要係唔壓 slot 位嘅唔係，你本 asset 身位喎你本身嗰招神卡嗰人都已經做喎，緊啦。呢個專身貨佢喎就係，係啊係，因為佢嚟㗎嘛呢個。因為佢就係回血咯，係啊，因為你唔正常唔會咁易回血噶嘛，你唔會係咯。咁呢個就係回血人，咁你就自動回血就攞1蚊啦，係啊。哇勁到爆炸，勁到爆炸，good。 practice 呢個中國人係咩字啊，中國嚟㗎，我唔知唔知啊。？Asian freeze 批完呢個之後，你 heal 2滴，就咁就咁2蚊攞去 heal 2滴咯。哦，但係1血小費喎，1血1喎，咁你攞嚟做唔係啊，阿文有位啊，即係出嚟真係補血嘅咯，即係出嚟之後走咁樣咯，係啊，咁㗎咋出，嚟走咯，都好啊，heal 2滴喎。係你 count 你招幾啊嘛？係我知，就會去攞 cool 嘛。Sword of Pharaoh secret，spend 一個 secret 可以 exhaust 佢，就丟一 horror to 一個 infestigator 或者 ally。如果冇 secret 就 discard，就 draw 3張牌，跟住就 record 你。即係用3次，哎，即係要做4次，即係佢又係要升研究嗰啲嚟嘅，又係升級嗰啲咯，係啊升級研究嗰啲嚟嘅。即係等間升級有依個嘅升級版啊，係啊係啊，我估係咁樣啦。應該係咁樣。研究咗就可以啊，有拎定出嚟。研究咗就得㗎啦，唔係陣間要睇咯，係。依個嗱，又係1血做啲文友搞乜？咪差唔多啦，冇得俾你回。加多個 hand slot 可以擺通。哦，擺輸嗰啲。我入批即刻攞哦六又係6張牌，揾6張揾通啦。即係得6張係啊，可以唔中㗎大佬。打交 Fight 加1輸，如果你 control 2個 cool 就加1傷，就唔係 I have a pen 咁勁。咦，即係基本2傷㗎咯喎，用輸1成功啦用輸去，打，佢5輸㗎，以前嗰個I have a pen 仲勁啦，即係3傷㗎。即係6輸打落去咯。係啊係啊， ，unfavorable Marvel Champion 嘅。evade 加2個腳，跟住如果你食支就 control 2個，哦又回血又回1滴。 OK。 OK，但係佢用鞋嚟避有啲棘係啊，喎。因為佢得3，所以咁你掉你 Sika 鞋不嬲都渣㗎嘛，通常都。 3鞋啫嘛。你應該斷做輸嚟避啦嘛，做乜我唔勁？知佢啊，係啊，其實真係可以 use book 嘅，我唔明點解佢會用係咯鞋，弱智呢個，我覺得少少廢。我已經舊卡啦舊卡啊， ，check 得 one 有啦，check true 有冇㗎？係冇加到啊之前。冇 core 冇呢係咯張 check 得 one 卡嚟嘅所以你要買咯係啊，攞 cool 就有 cool 嘅時候就可以免費抽3張係啊，卡，冇呢張冇呢張，即係用唔係免費，即係俾2蚊抽3張卡咯，咁啊好啊，仲想點啊？即係緊急抽卡用。係啦 Cycle Analysis 揀一個 Investigator 喺 location，即係 review 頭嗰3張牌，你可以揀 draw 一張 review，跟住 shuffle 翻個 rest 去 deck 度，跟住 heal 2 horror，又或者 heal 2 horror，又回血，係即係你可以揀你係抽三揀一或者定係回兩血 heal 2滴，
，not bad，not bad。佢而家啲 check 得 true 卡好多係幫人做嘢喎，我覺得好事，即係 support 咯，係啊即係互動高咗咯。係啊係啊，即係好多都係揀 location，即係揀一個其他玩家 at your location 咯，即係好多咁嘅卡考咯。係啦。咁個互動性要高啲，咁我欣賞嘅，即係好多咁嘅幫人卡。啱啊啱啊。以前就淨係搞自己，譬如佢 Sika 以前搞自己嘅。以前 Sika 全搞自己自閉噶嘛。自閉咁而家呢個譬如呢個新 Sika 就即係玩補血流嘅，又係補仲可以補人哋添，咁就個互動性高啲咯，我覺得好玩啲。DS 嘅嚟 Per 嚟揀一個 enemy 喺度 location，heal horror 直接係佢幾多 horror 就 heal 幾多 horror，即係2咯，你當可以 heal 2至3。勁喎，係啊，2至3有機會。係2至3咯。勁喎，1蚊補。嗯。係啊，勁嚟㗎。 1蚊補一補血都好，可以。係咪啊？又 Cam 補技啫嘛，又補，又係 Cam 招技啫嘛。因為一補血又攞酷，基本上。additional 你要抌2張手牌嘅 fight，跟住之後每一張抌咗嘅手牌你加多2權。呢個係另類嘅 I've got a plan 喎，即係就唔係計酷，諗住計抌牌啦。係咯，如果你抌2張牌咁咪即係抌咗3張咯，加4權再3張。係啊，抌2張牌係啊，勁喎呢張。OK 嘅。你抌2張牌3張啊？係啊，咁屌唔問題佢 base 1。弱智唔係啊，佢非用權㗎。我幫加咪話咯，所以咪 base 1咯佢。唔係咁2張牌加4都係5權，都係弱智，都係弱智5啫嘛，都係弱智。係啊，即係又棘啦。即係你唔係咩 unexpected courage。點解佢又用權咧？點解唔用書咧？呢個我唔知，我覺得一係俾其他即係其他師係又係運色卡用咯。唔係 base game 嗰個係權都幾高嘅，一樣冇變。攞多粒菇咯。Deduction chapter 2變咗女人啦，OK？唔係呢個圖 revise version 有嘅。revise 先轉咗啦。係 revise 轉咗。已經變女人㗎啦，OK？係啊 Deduction。如果呢個 skill test successful performing investigate 可以 search 頭6張揾張現世 event。OK，現世 event。Only 現世。呢個咩啊？打電話咩事？如果呢個 skill successful 補翻個書嘅 charge 都好嘅，有2書都好嘅。好，咁我最後睇埋佢啲升級卡啦。係啦。Magnifying Glass 都係 base game 嘅嘢啦。base game。係 base game 嘅嘢加1冇變過。係啦。係跟住冇變過。係。Unfathomable 係加3個腳咯，今次就係冇用啦。係啊。佢唔係用書嚟避，又已經冇意思啦。Sika。Type Rider 3個 secret，如果冇 secret discard，secret 可以當係 Tom Acid 嗰啲 secret 嚟用。呢個係上子彈喎，即係幫啲書上子彈用喎。幫你上子彈咯，係。又係唔計 slot 位，唔計啊，唔計 slot位，勁嘅。潛質佢好大。加強咗少少嘛。加2書，再丟一 dam， 即係變咗加多 skill 咯，係啊。唔係本身嗰個係最多2雙嘅啫，而家呢個係加3變成3雙啦，係啦，咁咯。咁你都3雙嘅，咁你就做到3雙咯。Hypnotize 加2書 Perley 揀一個 non-elite enemy，跟住呢個 still difficulty 就等於佢嘅 remaining health。如果你食先就 shuffle 翻落去個。呢個係洗走佢喎，即係唔係打死佢喎。OK 啊，但係要洗走佢咯。有啲用啊，係啊，即係可能有啲關你知道咧，唔可以殺噶嘛。即係如果你第3巡再嚟多次。係啊，第3巡嗰啲，你係可以整走佢，唔使打死佢咯。係啦。同埋啲關咩扣血嘅時候，唔知點咁會㗎，可以咁樣洗走佢啊嘛。可以嘅。勁版 Deduction 啦，勁版啲 Deduction 啲基本卡。呢個 base game 都有。哇，手威喎。After enemy location 係 defeat 咗 exhaust 佢，跟住 investigate 加 X 係等於佢嘅 printed health。呢個勁喎，呢個可以襟打怪嗰啲咯。呢個就係咧，你唔使用 action 調查，即係你嗰個地方有怪死嘅時候，即刻突然間做個調查。即係你當3至5咯。咁勁喎呢個。3至4。因為呢個勁在係你個調查 action 係唔使㗎。勁啊呢個自動攞1粒都好啊。唔係喎 ，asset 嚟嘅喎。每次做喎可以。係啊。asset 嚟嘅㗎。雖然攞得一粒，但係自動做，所以勁啊呢個。starting 啊，輸咯，即係加2書或者加2頭。即係俾錢去加 skill value 嗰啲啊。點解唔係加權啊？問我。係咯，點解加權？需要加權。One at a time，激升級咗嘅，每個 investigator 可以抽3張牌，跟住揀1，跟住之後變成係唔係揀抽卡回血？以前係本身基本版咧係抽1張或者回血，而家係抽1張同埋回血，做晒兩樣。勁喎，係啊，勁嘅。但係3經咧，鬼唔知咩。但係勁在係 each 咯，本身係咪 each 㗎？即係佢係每一個都做咯。Each investigator 都係。但係咧原版咧係揀一個啫，所以依張其實懷疑你升級咗先用一個咯。都係，唔係呢張本身都用到。唔係即係你升級咗勁好多，因為可以揀每一個人都做。係啊。本身基本淨係揀一個人做。係啊。咁咯，升級嗰啲嘢 Scroll the Pharaoh 4個 secret， 一 horror 跟住之後 spend 1至2個，每一個 secret 你用嘅話就 review 3張。呢個就勁在就係一個 action 可以做2次咯，因為可以一次用2個 charge 做2次。
用兩個 secret 做兩次。係啊，但係佢可以睇encounter get，跟住揀一張 non-parallel non-elite 嘅牌，跟住 discard 咗佢直係啊接 discard 喎。直接唔使見到佢啊，係我唔直接想見到佢喎。係啊 OK，哇，其實勁呢但係張。亞手位啊，所以你想點啊？你係啊想你可以睇個 encounter deck 喎。亞手位亞手好位勁喎呢張。係啊。 spend 1至2個 secret 加3輸。哦 attack，如果你成功嘅就丟1+1咯。哦，依個就係頭先講係啊嗰個，research 嗰個。做到一次 research，你就將呢張卡升級其中一個 version 嗰個，係啦，即係好多唔同嘅 version 嘅地圖嘅。啱啊唔係呢個地圖，呢個卷軸，卷軸埃及卷軸。係啊，呢個係即係加打2傷咯。哦，如果你呢個 spend 2個 secret 就可以打3傷咯。呢個就真正嘅用書嚟做 Yeah 檢定嘅打2至3張啦。係啦，同你 strange solution 差唔多。即係想打交啊，定係想用呢個呢個搞 investigate 其實呢個勁搞啲，我點睇都會用呢個。呢個搞 Entata，我點睇都會搞 encounter 好過啦，係咪啊？搞呢個都得。打怪有其他人做係啦。打怪有加人做嘅。 4個 secret 可以3輸，再查多粒 cool。哦，咁就梗唔會啦，屌，唔會用嚇唔會用。噴個 fin kit 咪得咯。唔係 for each secret 要 spend 嘅，即係如果一次你用2個 secret 咧，就一次咁3粒 cool 咯。係啊3 cool 咯但係你。咁你得4個 secret 但係即係啫嘛2次，即係除非你可以回得，即係你回得翻咯。佢係 come 先嗰本 Type Rider 係如果啦，你有 Type Rider 咪得咯。佢係通嚟噶嘛，係啊即係咁樣係啊 come 係啊咯。但係我覺得隨便調2個 cool 做多幾次好過啦。我建議我都係會揀係咯 encounter 牌，係咯，我都係揀 encounter 牌，真係嗰個好勁。真係食可以 up to 3 horror，跟住之後 investigate 加2。食 C 嘅話就 discover X 個 cool，即係可以最盡係5粒 cool 喎，勁喎。吓？係喎，咪4粒。哦，唔係你有幾多粒 horror 喺你度？即係如果你食咗4 horror 嘅話，咁你咪可以攞5粒 cool 一嘢。哦，即係扣咗你根據你已經扣咗幾多個係啦 horror 值，哦就攞多幾勁嘅呢個好勁，但係5經，但係5經我唔知咩咧。 5經啊嘛。即係你食完之後咧，你啲回血就回人哋，唔好回自己，就用呢張嚟攞5個 cool 咁咯係啦。即係個 Seeker 有互動有輔助得嚟，可以係啊補血得嚟咧，都會幫到自己攞 cool 嘅。咁所以都幾勁嘅呢個。 not bad not bad。同埋個 basic 個 stat 5咯，5輸咯。頭先個加啲人基礎啦，頭先加啲人頭先加啲4拳咋嘅係廢嘅4嗰個廢拳，啲嘅。咁所以就幾勁呢個都。係，同埋 OK 以前個 Carolyn Fern 係藍色嚟嘅，因為哦，係啊，佢即係以前轉咗而家係 Seeker，我以前加啲人嘅係變咗 Seeker 係而家轉咗係 Seeker 哦，咁樣樣。幾得意嘅。我覺得好啊！大家睇咗 Arkham Horror Chapter 2嘅 Investigator Deck 啦，咁啊評價就係、我覺得咧，即係依個 Mystic 除咗藍色，除咗藍色之外，其他都要買啊！呢個除咗廢，藍色嗰盒裏邊得一張咯，即係入子彈都要係買得一張嘅，，得一張係比較會有用好多。都要買嘅，就其實都要個為咗嗰張卡都要買啊，係啊，保子彈。懷疑都係咁但係就依幾個急賣，勁好多。係呢幾個好好用好多。啊同埋係咯而家 Chapter 2咁少卡，咪咯你一定要買啲㗎啦，你冇得唔買，買啊！走唔甩㗎啦。係咯， OK，咁啊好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啊多謝咁多 Patreon 同 YouTube 會員贊助我小弟，咁啊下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再開箱更加多嘅遊戲，再見，拜拜，拜。拜拜。